哇！呢個就係泥煨雞啦啊！係啊，呢個就係泥煨，呢個就係泥煨雞，還有半斤叉燒，2個白飯，仲有乜嘢？還有一個蒜蓉炒絲瓜。蒜蓉炒絲瓜。背脊剪開就得噶啦。哦，好啊。你剪住個髀食住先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仲有個菜嗬。啊，有個絲瓜。係，我趁呢個吃叉燒試味道先啊。係啊，食得先啦。咁擺㗎。個叉燒的味道有點像臘肉。啊。自己嚟。好大隻個都，好熱，哎呦，熱辣辣。手撕這麼大？撕緊㗎啦已經。太燙了是吧？係啊。那看來是真的是剛剛沽出來的啊。係啊。啊，煎隻髀俾你食咗先啦。多謝。茄啦嗬，一人一個。哇，幾正！好啊。趁熱食咗個髀先。你咧？你都食咗個髀先啦，應該先搞啊。係啊。都過咗吃飯時間了已經。我哋吃頓飯，你血糖不夠的。好，食完再食。再剪。好啊。冚翻埋先，保溫。好熱辣。係啊。好，開飯。唔怪得佢問你夠唔夠味咧？有味嘅。有味㗎。係啊。頭先個叉燒唔係好鹹。點啊？叉燒味道係咪像燒肉咁嘅？似臘肉啊？係係啊，係像臘肉啊。係咪唔鹹啊？蜜汁叉燒所以咪唔鹹咯，甜甜地啊。呢度叫做接霞莊啊！睇下入去睇下咩環境。斗門大赤坎雞仔餅啊！睇睇啊，係睇睇。呢啲就係雞仔餅啊！咁大個嘅雞仔餅。定係呢啲啊？呢啲先係啊！嗰個係雞仔餅。呢個先係雞仔餅。嗰個係雞仔餅，呢個係月餅。呢個月餅。豆沙月餅啊！好，一陣間出嚟睇，係啦。係啦。啊，呢啲係臘肉。驛站嗰啲茶坊咁樣咧。哦，依個接霞莊咯，啊，哎呀唔夠光，得啦，夠翻光啦。有個吊橋啊，行入去。名人故居，啲字都花晒，睇唔清楚。呢個係民族館，閂咗門咯，不過。9個9一個啊，許願樹啊！係喎，係咯，趙氏皇族啊！所以我問頭先入嚟門口就見到佢嗰個
係啦。嗰啲呢啲應該係嗰啲沙炮，呢啲裝上去嘅。嗰啲沙炮啊！我哋細個嗰陣時玩嗰啲沙炮，呢啲啊？呢啲仙女棒啊，係啊，係啊。俾唔俾板㗎？好啦，終於到咗啦！啊，就係食呢個嚟雞啊，即係差唔多同惠州嗰啲惠州嗰隻叫做窯雞啊，應該差唔多，應該係舊嘅龍蝦。多一隻係用嗰隻，未試過，未試過。係啊，所以佢話你頭先打電話嚟問嘅話，佢專登要開爐俾你，就係呢間啦。係咯，哇！呢個就係泥煨雞啦啊！係啊，呢個就係嚟煨。係啊。冇，要燒熱啲，燒紅啲泥先得㗎。我燒紅啲泥先，哦。咁就搭碎啲泥啦，咁啊放喺個煲又得，放喺個爐又得。哦，即係先燒熱啲泥，跟住再裝落呢度，跟住再擺隻雞落去。係咯。原來係咁樣嘅。如果黑衣雞咧就唔係咁啦。嚇！黑衣雞煮時間長啊。哦，原來係咁。3個人工到咯。嗱，呢啲就係嗰啲柴啊。真係你啲柴嗰啲。呢啲柴。乜柴都得嘅。我哋呢個舊式廚房啊，呢度有一個燒泥嘅地方啦，呢度個古代嘅好古老嘅灶台啊。呢個都係啊，唔知有咩用嘅。呢個呢就焗爐啦，用嚟焗番薯嘅啊。點解呢？點解會知呢？因為見到佢放咗番薯喺個頂度。嗱，呢啲就係農村嗰啲古老嗰啲灶台啦，燒柴嗰啲啊。呢個後邊有個煙通啊。跟住就係頭先嗰個燒泥頭嗰啲啊，就呢樣。咪咪，喵喵，喵喵，餐有嘢食喎。喵喵，哦，喵喵係。俾唔俾雞食？喵喵，摸下，有龍貓咩？摸下係啊！哎呦，爬埋上嚟添。